有冇人可以答到我？喺郊外環境入邊最危險嘅係乜嘢意外？我知係懸崖峭壁，因為一唔小心有機會會跌傷，甚至死亡。我覺得係水，因為有啲睇落冇咁危險嘅溪澗，隨時有機會跌咗落去，有嚴重嘅意外沖走。我覺得係隊長，隊長就好似啲名偵探咁，一出現一定會有意外發生。我哋今日要探討嘅唔係一啲死物，而係喺郊外隨時會遇到嘅野生動物。今次我哋要用嚟示範嘅係蜜蜂。香港野外蜂類非常多啊，大致可以分為攻擊力比較低、體型比較細嘅蜜蜂，同埋攻擊性比較高、體型比較大嘅胡蜂，即係我哋平時叫嘅黃蜂。無論係蜜蜂定係黃蜂，佢哋嘅尾針都係有毒嘅，會視乎人嘅體質產生唔同嘅過敏反應，嚴重起上嚟可以導致死亡㗎。嚟到呢度，估唔估到我哋而家測試嘅動物係乜嘢？隊長一定唔係蜜蜂。咁多蜜蜂喺度飛緊，一定唔係蜜蜂。咁大蜜蜂聲，一定唔係蜜蜂啊，隊長。睇嚟你哋都估中咗啦！我哋而家嘅測試就係蜜蜂襲擊。我唔講嘢啦。我唔飛，我個口度冇事嘅。哎，又飛咗一隻過嚟。好啊 OK。佢喺耳仔度啊！佢喺耳仔度啊！咁俾人執咗啖喎。冇事嘅。耳仔呢度。喂，佢頭先好大聲咧，話唔做第一個俾人。佢真係針中咗啊！行出，唔好摸佢，唔好摸佢，行出去。喂，搞錯啊！你哋又話唔痛嘅？哇！佢好似燒緊啊喺度，喂 Don't worry, bro。一切都有解決嘅辦法。頭先嘅蜜蜂襲擊，阿 Sir 已經中咗招啦。請問頭先俾蜜蜂針嘅感受係點啊？唔係佢一開始針落去咧，好似即係吉一吉咁樣樣嘅，但係你 feel 到 keep 住吉 keep 住痛，越嚟越痛，越嚟越痛，越嚟越痛，跟住就好似有成支針插實咗喺度咁啊！大家都應該要感受下嘅。身為我哋意外補出嘅小隊，我哋係絕對唔怕死嘅。一人一針啊！快啲啦！招生請。隊長，懟隻手入去啊！梗。Liam，而家到你啦。係啊，隊長。揾隻手入去。好，你係我嘅英雄啊！Liam。哇，好勁啊呢人！但係你等陣你撳埋呢個窿，佢放咗幾隻出嚟。Sandy，你都唔放過佢喎。喂，有一隻。有啦。撳住啦，佢哋口啦。真係啊！我見到喎。一隻啫。你又唔係好痛嘅？唔係，真係要隔一陣嘅，真係要隔一陣。真係要隔一陣嘅，你信我？即係打針咁啊，係要隔一陣，你信我？唔係而家都開始，唉，雷達。係啊，慢慢啦係啊，會越嚟越痛嘅。嗱。哇！我有經驗啊，等我嚟啦。好，交俾你。好，沖水。隻手要伸出少少啦，我幫你 hold 住啊。跟住我哋係咪掹出嚟咪得咯。 ？OK，我試下噶啦。首先我哋唔可以用手去掹嗰支針出嚟啦，咁我哋隻手其實有感染噶嘛，佢又冇消毒喎。第二，因為呢支針好幼細咁，所以咧你要用手掹佢出嚟嘅時候咧，有機會咧嗰支針會仲係喺我哋啲皮膚度，所以呢個時候我哋係要用工具嘅。未得，我有啲黏嘅。咁樣再沖啲水。咁咧嗰支針頭咧，其實擺咗喺皮膚入邊咧，時間越耐啦，咁個感染咪會越大咯。比較好嘅處理方法係先用乾淨嘅水沖洗傷口，保持傷口清潔。因為蜜蜂嘅針比較細，所以應該用硬卡片輕輕順住針孔嘅方向刮除，之後將傷口消毒，冷敷10分鐘，咁就得㗎啦。Don't panic，一切都有解決嘅辦法。頭先我哋就試咗俾蜜蜂針啦，下一步就係試下一隻動物。未咁快。我有不祥嘅預感。我都有。喺郊外嘅時候咧，一個唔小心，我哋會遇到一啲好有攻擊性嘅蜜蜂。隊長唔係話我哋唔好騷擾啲蜜蜂，蜜蜂就唔會騷擾我哋嘅咩？冇錯，不過喺我哋去見到啲蜜蜂之前，可能已經有人騷擾咗佢哋。咁隊長，我哋掉頭走得唔得啊？掉頭走係得嘅，不過咧，我哋嘅製作組就好唔小心咁樣漏咗個攝錄機喺入邊，咁就麻煩晒你哋幫手攞翻佢出嚟啦。想
齊晒裝備咯喎，邊個先？我先。好，加油啊！ Let's go 啲人。我而家用緊邏輯去揾到底邊個係 GoPro。我導演組嗰啲咧一定會擺喺最入邊。誒，咁我嘅推測有水應該就唔係呢一個嘅。點解啊？因為有積水，你哋實開過擺過入去啊嘛。喂，點解咁難揾嘅？咪收得太入啊！其實佢呢度好多風箱喎，全部都呢個有啲似樣，我覺得會係呢一個。試下先。而家開始越嚟越多喺隔離啦，即係雖然口講唔怕，但係望到嗰下都係有啲震撼嘅。等先，我想慢啲，睇下得唔得啦啊！哎，瀨嘢，好啊！第二隻最緊要淡定，呢啲時候啊，走一走先。Liam 一定係好似上次火場咁樣啦，又喺度揾，呢條友揾嘢有障礙啊！係佢仲要係嗰次入完去勁耐啦，跟住冇嘢出到嚟啊！我知啦，特登嘅。佢要去激嬲晒啲蜜蜂之後出翻嚟，快啲啊！邊個吹個快出嚟？揾到啦！大家都出，揾唔到啊，打多咗2針我哋咯。翻返去嗰邊，真係㗎多2針啊！感覺如何？OK，其實針慣咗真係唔驚痛啦已經。其實係有冇 GoPro 喺入面？啊，呢個好問題。我懷疑係冇㗎。唔係，不過呢人不嬲揾唔到嘢嘅。係啊，加油，到你啦。到我咩我？就阿峰嚟講念經係冇乜用，我唔知係咪佢聽唔聽得明。哇，其實真係唔係好夠膽講嘢啊，大佬。我唔知點解我帶住呢嚿嘢，我都好驚佢入我個口度。有啲咩人先驚蜜蜂？羅夫，比蜜蜂更細膽嘅人啊！咁蜜蜂個膽有幾大啊？蜜蜂為咗救自己屋企人，命都唔要，咁你比佢仲細膽咯。如果蜜蜂個膽應該大過 After。我都知啊，我都知佢唔會咁好死要我咁快揾得到㗎。加油 After！加油啊！我哋好肚餓啊！隻角同我講喺呢度附近，出邊啲字有冇意思？亂彈425清華，我問下佢入邊有冇 GoPro 先。你唔係問嘅咩？我問緊，溝通緊啊！即係佢腦電波、超聲波，佢話可能喺入邊喎。我唔信，我試下啦。我係垃圾，喺蜜蜂面前我係垃圾。OK， 我認。好好笑啊佢，好渣啊！Arthur 好得意啊佢。我哋試下呢個啊，好唔好啊？你唔通以為好易揾咩？易揾就唔叫你做啦。哇！佢好多喺門口啊，睇唔睇到？有埋，搞嚿喺咪邊？唔喺入邊啊！最難過就係開嗰個心理關卡。加油啊 After！你針多幾下就變 superhero 噶啦！嚟啦，勇敢！頭先我打開咗嘅，冇事啊。唔係呢個，佢激烈好多，我 feel 到佢哋勇氣。好震啊手啊！啊！誒，人咧？快走啊！我企喺度，一開個箱就跑走，跟住導演企喺度就影咯，冇驚過。一個箱一下，仲有一個。佢連你件衫都唔放過喎。我係一開嗰下，即係鉗緊嘅中途，佢就真係㗎，即係無論你快定慢都冇用。冇用啊！真係冇用。我哋部機咧，攞部機啦，哦係喎，部機啊。你入去做咩咧？ Sandy，你入去俾個 tips 你啊，同水有關嘅， OK，得㗎， Sandy，你得㗎 Sandy， let's go 真係得㗎。邊度係同水有關啊？呢度到處都係積水喎。我哋試咗呢個先啦，呢個近啲，留唔留意到啲咩啊？有啲積水咯。哦，水嘅意思就係即係，如果佢哋開過個箱，咁就一定係冇水漬㗎嘛。哦，係咪呢個啊？少啦。誒，佢可能揾到啊！哇，超多蜜蜂啊！哇！加油啊 Sandy！啊，Sandy，仲有一個啊，嗰個先最驚啊！ 2、1，2、1，救命啦！搞掂啦！唉，好感動啊！係啊，點樣啊？原來水係因為佢哋頭先咧有搬開過個箱，咁所以上面咧就會冇積水。哇，咁勁嘅你，你本身就知㗎啦。我擺入去噶嘛。跟住到最後咧，就見到超多蜜蜂喺入面啦。有冇俾蜜蜂針？冇，咩事都冇喎。係咯。點解你冇俾蜜蜂針嘅？可能我俾蚊咬得太多咧，啲蜜蜂覺得我好慘，所以就唔針我。實驗證明，無論用咩方法俾蜜蜂針嘅話咧，都係避免唔到嘅。所以結論就係咩啊？係咩啊？結論就係，當如果有蜜蜂攻嘅時候，我哋就要快啲走啦。嚇！
哇！起爪又係流嘢又痛。記住，Don't panic，一切都有解決嘅辦法。今日我哋要測試嘅係一種非常之危險嘅動物，係蛇。佢哋係會帶有一定嘅毒性，如果俾蛇類咬到，視乎品種，最嚴重嘅可以引致死亡。為咗俾你哋感受下俾蛇攻擊嘅感覺，今日我就請咗著名嘅蛇王嘉玲姐幫手。咁我哋今日要做啲咩㗎？今日試下俾蛇咬啦！哦，有冇事啊？其實我第一眼望到同隻蛇對視嗰下，我已經有啲起雞皮啦。嗰條係眼鏡蛇啊，大佬！阿嘉玲姐未咬之前，我哋都仲覺得啊條蛇冇嘢嘅，可能乖巧嘅。其實大家都嚇親，因為嗰下真係好突然，一講話俾蛇咬，佢就俾蛇咬啦。第一單意外就係咁樣嚟㗎啦。而家就遇到意外啦，點樣俾蛇咬咗先？嘉玲姐就做咗呢一個示範啦。原來意外係咁輕易就發生㗎啦。好得人驚，我想講佢一剎那嚓咁樣掉住咗咯。水有冇人水？嚟緊，有水膠布有冇？有水膠布。真係有意外啦！你有放，好驚啊放，唔該。我估唔到佢掉落去係真係一剎那咋，一嘢咬，跟住嘉玲姐已經即刻放手。你唔好搞啦！嘉玲姐已經即刻放手，但係佢都係已經即刻流晒所有。流超多血咯！嗱，佢冇毒嘅咧就唔腫乜滯咯。你睇佢係冇晒俾你準備嘅喎，夾聲就嚟嘅咯喎。係咯。扁咗都唔見下頭喎，你喺唔喺度啊？我哋陣間都要俾人咬㗎，睇下佢有冇事啦。如果佢冇事嘅，體驗下咯，係嘛？阿仔對情係見到蛇同埋蜜蜂咧，都係有少少面青口唇白啦，開始唔係好敢講嘢啦。你見 Alpha 係直頭冷汗都出埋嚟嘅，真係唔係講笑，我係親身摸到佢啲冷汗，佢係真係驚咯。咁呢件事我哋就見到啦，野生動物真係好危險嘅，即係就算係一個專業人士啦，對蛇好熟悉嘅，其實都會受到傷咯。OK 啦，再埋位啦，可以再嚟過㗎啦。Respect 嘉玲姐。我哋而家就試下俾蛇咬，邊個先？頭先睇嘉玲姐俾人咬完，我哋點會想話邊個上邊嘅啫？出晒血，仲要好耐先止到喎。我就真係唔係好忍心嘅，所以我哋就請咗 Mimi。交俾我哋助交。好，辛苦你啦，Mimi。但係我哋都要有一個人幫 Mimi 俾蛇咬嘅，真男人。我唔係。我去啦。我對 Mimi 熟手，對唔住啊 Mimi，冇辦法啦，要等你試下俾蛇咬嘅感覺。近前啲嚟啊！ Mimi 冇事㗎，加油！加油！哎呀，佢 feel 到啊！哇，翻嚟啦！哎呀，見到！哇，咬咗啦！哇，翻嚟啦！點啊？點佢咧？哇！好大啖啊！嗱，而家 Mimi 咧就俾蛇咬完啦，咁究竟我哋點樣去處理傷口咧 Mimi 你有冇事啊？我哋第一件事要戴手套先。第一件事係條蛇仲喺現場喎，呢條係蛇喎。唔係，我隊長話呢個要解決咗先，我哋呢個呢個咩嚟㗎？係咪蛇嚟㗎？呢個確保拯救現場安全係非常之重要嘅。聽講啲人話要吸啲蛇毒出嚟嘅喎。唔可以吸蛇毒㗎。好唔乾淨啊！你個口腔有可能有傷口。哦，係喎。啊，摘咗手先嗱，摘咗手先，唔好俾佢啲毒入咗去。係啊，冇錯。擲住佢呢個咧，其實係武俠小説成日都會出現嘅，但係其實呢一個做法係完全唔恰當嘅，因為擲住佢嘅時候咧，啲血液同埋啲毒素咧，其實谷咗喺呢個位度，其實你一鬆咗條帶咧，啲毒素就會即刻好快咁樣擴散出去咯。咁我哋就咁擠下佢咯，搓翻啲血出嚟。佢不斷摩擦緊個傷口，其實係加速緊個傷口血液循環，刺激緊佢咯。好，幫佢用水清一清，但係我哋要先包紮咗先，方便包紮完再幫佢遞手。我覺得唔係咯。我遞起隻手。你遞起隻手，佢啲血咪種入去佢呢一度。之後使唔使加層棉花？佢哋咧
就係用咗一隻冇消毒嘅手去整濕啲棉花，然之後將個棉花俾翻一個有戴手套。其實呢度已經好多交叉感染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包住先，包到成隻手都係腫脹咁啦！而家係其實係完全冇意思嘅咯。報告隊長，已經搞掂咗啦。最重要係真係要睇下我哋嘅現場環境安唔安全。你睇下我哋見到咁大條蛇喺度，仲咁活躍，我哋仲可以喺呢一度幫手。隊長，咁點解我哋依家喺咁大條蛇嘅環境下仲可以講解嘅？因為條蛇已經唔係條蛇啦。第二就係咧，我哋即刻要同個傷者問下佢究竟佢清唔清醒。隊長，我有問到啊，頭先佢仲答咗添啊。咁恐怖。係啊。再嚟咧，就係我哋咧要睇下佢隻手入邊咧，其實有啲首飾上嘅嘢咧，我哋要即刻幫佢拎走先嘅。無論俾咩蛇咬傷，首先應該視為有毒，要記低蛇嘅各項特徵，例如顏色同埋花紋，除低戒指、手環等等嘅飾物，避免肢體腫脹，用清水沖洗傷口，然之後覆蓋傷口，防止傷口受到進一步嘅感染。如果真係中毒嘅話，有機會短時間內就會開始意識模糊。假如附近有人嘅話，講低自己嘅個人資料，同時要求對方記錄自己嘅維生指數，例如心跳、呼吸等等，以便對方可以將資料轉告醫護人員。保持冷靜並盡快報警求助。記住 ，Don't panic， 一切都有解決嘅辦法。咁我哋就問下嘉玲姐，究竟俾蛇咬嘅傷勢啊，或者佢嘅攻擊係點嘅咧？剛才已經中咗招啦。判斷咧，佢個傷口裏邊咧先係多唔你問多血流？本身嘅感受係點啊？如果佢冇乜血流，即係幾滴少少血流咧，嗱呢個蛇咧就一定係有毒㗎。啲蛇毒咧會將個傷口啊封住咗啊。佢喺攻擊嘅過程咧，其實佢已經錫嗰下幾下咧，都已經有毒噴出嚟。你睇我哋啲機都上邊都有啲白色嗰啲係咪啊？白色呢啲已經係毒素嚟㗎啦，噴出嚟㗎啦。因為蛇嗰個牙咧係一個倒鈎嚟嘅，咁啊咬住佢，你唔順勢俾佢咧，佢夾硬扯咧，咁佢就會好長啊，嗰個條疤痕就會好長㗎啦。着涼鞋都唔好㗎喎，因為涼鞋咧啲腳趾夾晒出嚟咧，俾青椒蛇咬到咧，都係咁嘅原因啦。哦，即係唔可以着涼鞋。係啊，行山唔好着涼鞋。呢啲有冇諗過？如果半路遇到蛇，應該係點做？即刻走咯！嘉玲姐唔係咁簡單㗎。嗰條係一條必經之路嚟嘅。都有辦法嘅。 Very good， 有請嘉玲姐。好緊張啊！今次嘅測試，我哋會用2條白線模擬一條狹窄嘅山路，山路嘅中間就會有一條眼鏡蛇。究竟3位主持有冇方法可以安全咁通過呢一條小路呢？哦，哇！哎呀！我見我一陣衝唔走不。如你望住佢好過啦。好似好危險喎，真係。哇！佢喐咗一下。唉！係啊，佢啱啱喐咗一下，嚇死我，以為佢會衝過嚟咯。經過咗嘅時候，佢因為佢蛇有少少近視㗎。哦，因為係眼鏡蛇嚟嘅。係啊，啊唔係，逢係蛇類，係視力唔好嘅蛇。根本冇戴眼鏡。任何蛇類咧，佢都係有啲近視嘅。咁佢係追一啲喐嘅嘢㗎。咁你因為第一時間你行嗰陣時間，你個步伐唔係太大聲咧，佢就未知發生咩事。曾經講過嘅，係。我哋行嘅，佢哋都會行。導演啊，導演講㗎呢句嘢。係啊，大你喎導演，除鞋，係啦，唔好貼咗地。退鞋。我俾你下一轉，你咩我下一轉啦？好啊，好啊，我咩先？好，我都又唔係導演做我嘅，我算係我同阿導演挑機嘅啫，喺嗰個 moment。但係我好想睇到隻蛇嗰陣時咬佢哋一啖，如果係嘅話就會好好睇。其實我覺得佢有啲淆底嘅，但係都講咗男子漢係咪先？咁啊硬住頭皮啦。今次 Arthur 醒，佢真係驚，佢就真係講佢真係驚。嘉玲姐，哇！哇！加油！哇！開始啦已經。哇！導演，導演係要慢慢嚟㗎，嘉玲姐話。唔緊要，你點行都得啦。唔好踩界啊，導演！我 feel 到導演一陣會掉低 Arthur 衝走。嗰個叫 Liam 啊。啊 ，sorry Liam。哇！佢聽到我哋呢邊有聲啊！成功咗！到我咩你？到我咩你？哇！得唔得？加油！頂住。OK 我隻腳會護住你呢個部位嘅，放心。我行啦佢。趌上嚟應該唔會有事嘅。好。加油！好啦嘛。哇！
使唔使唱翻支友誼之歌啊？友誼之歌，喂，係咪要嚇下佢？成日識拗㗎。佢冇反應啊！你經過，哇！你仲要撩佢喎！我哋呢個鼓掌係俾條蛇嘅。係咯，好乖啊你。嘉玲姐，我想問，如果條路再窄啲會點啊？試下。哦， Let's try it。臨尾叫 Arthur 收窄條路係因為要考佢嘅膽量啫嘛。咁我知道佢最大恐懼一定係蛇。就係因為佢最驚咯，咁我哋就係要俾個機會佢克服咯。俾個再難啲嘅挑戰佢，你係一定要攬過去。唔向前行，佢就向前行。面對動物，千祈唔可以令對方覺得你驚。隊長，我覺得你講得好啱。係啊，咁你都要行咗先㗎。阿大唔要水香。攞走。好。喂，知錯大佬，對唔住，再翻。我好驚，佢一嘢咬我下邊咯。我咩都帶，有護陰啦，有嗰啲防彈褲啊。你遇到有危險性嘅動物，我嘅策略就係等佢離開咯。即係因為人嘅壽命比大部分嘅動物都係長，除咗烏龜。冇錯。所以見到烏龜我就會走先。加油，你得嘅。加油！哇！嘅真。慢慢。會啊！慢慢啦。冇事。加油！ OK。佢好安靜啊！哇！恭喜晒Arthur！報告隊長，我而家四肢有少少痹痹地，同埋有少少頭暈嘅感覺。咁喺咩時段喺郊區遇到蛇係最危險嘅咧？唔關時段事嘅，係主要係你啦，靠近佢個範圍有幾遠。當佢係覺得佢越嚟越近佢嗰度咧，佢覺得生命受到威脅咧，佢先會主動攻擊你。咁其實咧，我哋遇到蛇係仲有另外一個方法嘅。比較好嘅辦法係，先要確保同蛇保持適當嘅距離，大概2米，然後用石仔拋向蛇附近嘅地方。記得千祈唔好拋向蛇本身，咁樣有機會令蛇受傷，亦都有機會被蛇認為係挑釁行為，從而對拋石仔嘅人發動攻擊。一般情況下，石仔落喺附近已經足夠嚇走蛇類。記住，Don't panic，一切都有解決嘅辦法。咁我哋做晒今日嘅訓練，睇嚟你哋3個以後就唔再驚動物㗎啦。我覺得我對動物嘅恐懼加深咗好多啊！我諗我都唔會行嗰啲必經之路。隊長，我保住到個樣，我已經好滿足㗎啦。冇啲骨氣，睇嚟你哋要再加緊訓練。今晚罰你哋同嘉玲姐去鋪頭度繼續訓練。哦，跟住你啦。